哋啊揸電單車嘅技術啊，比我哋台灣人仲勁啊！你睇下，準備嚟啦，準備嚟啦！睇下，佢哋利用呢個水溝蓋，盡摩托車嘅技術，睇下幾厲害！睇下佢要行啊！你睇下，你睇下睇下，咁細條坑佢就咁穿過去。食過婆婆啲肉翻尋味，我哋而家又要去揾婆婆買肉。飲嘢，士多啤梨味、哈密瓜味、橙味，嚟到我哋今日食早餐嘅地方。呢間冠軍咖啡好平喎，好多年冠軍喎，你睇下，2018到2024都有。BB 都買嘢飲啊，你睇下佢自己嗌㗎。咩啊？呢個咩嚟㗎？買香港梳打。啊，香港梳打。我哋嚟到我哋今日早餐嘅地方，哇，起碼有20間，多到唔知點揀。睇下，要食呢一間嘅綠咖喱炒飯，個打拋豬炒飯，好平啊！我樣樣都想食，我仲想食海南雞飯㗎。呢條友去理佢話要嚟嘅，佢乜都冇買到，佢話冇嘢想食，係咪想打佢啊？打死佢！點解佢炒個咖喱綠咖喱飯俾我哋啊？飯翻嚟啦，你睇下，哇，好香啊！炒到有啲卜卜咁樣樣脆啊！哇，正啊！呢度有夾，肆無忌憚咁喺張台度行嚟行去揾嘢食喎，好浮誇啦！呢啲八夾。真的想要吃它。我而家想買啊！試下 BB 嗰個綠咖喱炒飯先。其實呢個係我想食嘅，又俾佢搶咗啦。冇啊，因為你想食打拋豬啊嘛，你又想食綠咖喱啊嘛。綠咖喱炒飯原來咁好食嘅喎，辣辣地有啲咖喱味，正喎。個飯很好吃，點好食啊？有锅气的味道，然后米呢又不会烂烂的。呢個都好好食喎。我怕 BB 要就嗌咗唔辣，真係間間打拋豬都唔一樣。好正。但係咧，夏天一定唔會嚟咯。佢咁成身都係汗，勁熱啊！呢度天時熱到爆炸，所以啲泰國人全部都買走啦，全部買翻公司食啦。我哋食個冰解下辣，10蚊左右，啱唔食。我頭先買咗啲雪條原來50蚊，跟住 BB 嗰支原來10蚊咋，原來我知咁貴，KitKat原來咁貴。太貴啦，50。翻嚟呢一間買今次買呢一款，靚啲嘅。我而家識整啦，俾咗75克，我識咗整呢一杯嘢，抵啊！想打佢啊？想唔想啊？我叫爸爸去買定水聽日 JJ Market 用。佢去咗咁耐，我就知佢肯定係買咗嘢食啦。佢真係買咗個愛人炸雞芝士漢堡，同埋買咗個涼涼飲，講到好食。Blackpink 啊！我哋而家去碧斯偷篋去買啊，直接唔好煩，唔使拎。我而家行碧斯。黐線牛買咁多嘅我哋，我仲有車，但係我哋想要嘅嘢都未買晒，仲要再買。行李箱加個袋就裝完啦，4000蚊，咁就4000蚊啦。小紅書讚好，送鼻通。不過見到長興記生煎包嘅，肯德基綠咖喱飯，Potato Corner 薯條。Potato Corner 炸雞咁樣109蚊，呢個貴咯，82蚊啊！呢個魷魚，有 BB 食港式燒肉飯咯，搞笑啊佢。但係呢個比較平喎，佢如果係面嗰個咧120就冇蛋，而家呢個係有塊119有蛋。呢一個
飯啊，贏台灣所有燒肉飯太多啦。不過最可惜佢啲皮咧太薄唔夠脆，完美啊，好似喺香港食咁燒肉飯。我而家去食呢個綠咖喱飯，食佢個咖喱先。我想食好耐㗎啦呢個飯。好好食喎佢個綠咖喱，佢同綠咖喱炒飯係完全唔一樣，係真係綠咖喱嚟喎，正喎，仲正喎！嗰日喺香粗鍋翻嚟嗰個綠咖喱雞麵啊，正啊呢個。泰國人說綠咖喱好吃，很奇怪。綠咖喱 encore 正，然之後咧再買個酸辣炸雞，正，呢個以前我食過㗎。咁樣種3個人頭喺度，唔嚇撚死都奇啦！勁平咯，呢度香港一個就35，就29啦，呢度一個先35，泰銖咋，15蚊啊，仲唔食爆佢？食爆！呢度算未啦？我去個廁所出嚟，又多咗2個。而家俾我仔去行街啊，佢要購物啦，睇下佢有啲咩買啊，睇下佢買唔買俾我啊！哇！佢終於飲到正常嘅泰奶啦，係咯，超多，巨多。我買1盒粉蒸船麵，終於食到泰式小火鍋喎！200蚊，你話貴又唔係貴，你話平又唔係平，因為路上海臭臭鍋119啊嘛，牛肉先100蚊咋，有冇食啊？蠻好吃的，那個。看那個有烤一樣的味道，香香的，還有烤肉的味道。滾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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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睇嗰啲牛肉先，但係咁似豬肉嘅，係咪真係牛嚟㗎？真係牛嚟㗎！點下呢個醬？飲下佢個湯先而家，熟啊個味講唔出係咩？哦，啱啱如果肯德基個炸雞飯，我有嗰啲菜嘅話咧，就係呢個味。居然有牛柏葉喎，打邊爐。試下佢個牛柏葉先。哦，好爽好脆牛柏葉，正啊！聽日唔想再行翻嚟啦，但我又好掛住呢個粉絲喎，所以咧我又再嗌多個粉絲。咁樣食先400蚊咋，係咪啊？好抵啊！好抵啊！外面啊，台灣吃的話，這樣吃肉，你沒有600-700塊起跳不用開。係啊，好抵啊！光一個火鍋你就要多少？牛肉同埋牛柏葉喎，起碼300啦，好多喎，好似牛肉仲。佢本身留咗喺酒店房㗎，我哋自己嚟食小火鍋㗎，但係爸爸又翻去帶翻佢翻嚟，唔放心佢自己喺度，佢喺度睇足全程，跟住然之後隔離嘻嘻嘻嘻咁樣笑，笑死人咩？佢而家留翻個肚要食其他嘢。我哋食7隻嘅芝士腸，7隻嘅芝士腸真係超好食，個 CP 值真係勁高，係咪啊？我小氣那個芝士腸，我真的沒有吃過這麼好吃的，台灣應該沒有一個可以打贏它，沒有一件。真㗎！你個 B B 佢話想買呢一個喎，粉紅色喎，佢係北海道牛奶味，好貼心啦佢俾保溫袋啊，勁貼心咯，你睇下。放我啲雪糕啊，驚我溶啊！睇下。幾佢？哇！爭跌咗支50蚊嘅薯條啊，肥仔。50蚊啊！乜行有2萬就算多謝。總總似豬腳嚟生，有咗10個月啦，隻腳都冇足。今晚你會溝我？啲冇食飽㗎，所以我而家咧就嚟買咯。
碧斯咧，一個要32蚊左右我買。然之後咧，我而家唔好評論呢個嘢好唔好？我要讚揚 KFC 嗰啲叉咧係最好用嘅，超好用，好用到爆炸。即係食呢啲叉，佢俾呢啲叉點食啊？呢支嘢，然之後到呢個面，好鹹，真係好鹹，好重口味。我聽日肯定想做。佢好辣㗎，我同你講，米粉嚟，超辣，辣到爆。如果係唔食得嘅。然之後我又買咗 CP 呢個腸，芝士腸，試下呢個芝士腸咪好食。呢個4送1只要39蚊。哇！個芝士腸勁好食啊！咁大條咧，仲爽過琴日石屎粒嗰隻。呢琴日嗰隻要45蚊，要42蚊，呢隻只要39蚊，39蚊有5支咁大支，係5支咁大支，幾抵啊！抵啊！睇下，要芝士。麵仲有一個最大嘅缺點啊，就係佢有香菜味啊、芫茜啊，真係好重芫茜味，仲重過嗰個雙黃冬粉。